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你騰訊今日跌，會唔會今日阿里雖然業績都係跌呢？我覺得個故仔就唔太同嘅。睇片之前記得撳開呢個鐘仔 ，subscribe Tasty Money YouTube Channel，以後有新片你就會收到通知㗎啦。但係整體外圍都係差啦，尤其是琴晚美股啦。咁我哋呢，其實今日嘅話呢，頭先穿咗255曾經，咁我都走咗㗎啦啲指數，因為其實你今日好難去 keep 嘅。第一，挨近翻今朝10天線就打唔穿，亦都補唔到個裂口。咁今日開緊暫時陰燭，咁可能你即係十字星都好啦，陰燭都好啦，咁其實就都唔靚啦。咁裂口低開之後落嚟嘅話，咁可能你又到星期五嘅話，大家又驚外圍。咁當然今個禮拜由禮拜一開始寫都係話，應該都唔會話係一個單邊市咁樣。咁你而家就星期一低開大陽燭啊，由25,300拉翻上嚟到琴日。應該係星期二嘅高位有26,250，咁跟住又屈翻落嚟啦。咁下邊第一步咁就係睇翻25,300嘅支持啦。咁唔得嘅，咁可能又要試25,000啦。咁都係喺呢千零點裏邊即係玩嚟玩去。啲個別股咧，基本上就都唔係冇股票可以逆市嘅。頭先講過啦，即係譬如今日你啲汽車股都 OK， 但係大部分都係跟市況啦，有啲回吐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你騰訊今日跌，會唔會今日阿里雖然業績都係跌咧？我覺得個股仔就唔太同嘅。會唔會聽日阿里業績後如果啫唔跌，咁其他科技股可能又係做翻好啲嘅。你話阿里今朝都有觀眾問點睇啊，成嗰啲，咁我自己覺得你今日騰訊個業績咁你打咗落嚟，其實要先知道佢背後咁個原因先。我見就譬如摩通有提我咧，就係話啲窩都啲引申今日都挫嘅好多人買好倉啦嚇。今朝阿 Sam 都有講，咁佢話咧就25895，如果大家想鬧，但係今朝都有講，其實今日唔係好彈得起，可能要打穿500蚊先咁樣。咁 put 佢就俾咗隻27020嘅，咁跌落嚟，我諗係最主要兩樣嘢啦嚇。首先就佢講到明可能會適量地減回購。即係攞嚟做 AI， 咁 AI 嗰度啦，就話今年會加大1倍嘅，即係叫做投資落去咁。即係我自己覺得你係個時機上嘅問題啊！即係你馬化騰即係你其實人哋覺得你要加嘅時候外圍 Mate 7係咁升嘅時候 ，Nvidia 唔係而家咁樣橫行嘅時候，你做咧咁就應該係升嘅個股價。但係而家個勢即係個形勢上咧，就係你越做得多就係跌嘅。咁所以其實你而家先嚟做得多咧，大家可能會覺得你慢嘅。咁之前都係有人會有聲音講騰訊係保守啦。咁但係而家嚟計嘅話，你使咗錢仲要縮回購，咁啲人就要求你要交到功課先可以係同你計到數。即係你話因為 AI 或者大模型各樣嘢，龍蝦又好乜都好，可以俾到幾多嘅估值你咧？咁樣即係所謂個估值收復咧。咁有人計嘅，騰訊而家10零倍 PE 啦，攞翻嚟，咁都仲係平咁樣。咁但係個估值幾時先收復咧？就要佢有成績出嚟咯。咁所以有啲人咧，可能之前嚟計騰訊會有一紮，反而之前係覺得喂佢唔係使咁多錢反而咧個面數或者業績比較穩健，咁所以而會鍾情於騰訊。咁但係而家嚟計反而係咁嘅話咧，唔係代表佢嚟緊會死咗嘅係代表着佢點咧？頭先講啦，你有嘢交到嘅，佢可能會挫翻上即係啲股價上，但係而家先挫咗落先係嘛？再加上大家本身好即係叫做係。有部分人會覺得，咁佢嚟緊業績後又可以回購翻咁樣，又公司又幫手頂住咁樣，咁而家都仲要話可能嚟緊即係少咗嘅，佢冇話完全唔回購佢話即係適量減少嘅。OK，咁所以其實幾樣嘢加埋啦好啦，咁如果你話呢一個嘅股仔，你話擺喺阿里咁如果阿里都係同你講加 Capex 咧，應該都係死嘅。咁但係佢之前幾年其實都已經係比較多嘅我間嚟㗎啦，即係話投資落 AI， 所以。正常嚟計，阿里而家係倒翻轉要交功課出嚟嘅，即係而家騰訊就係好似咧，佢係而家先啱去上堂，或者係啱去交學費，就未去考試，係啦，即係啱學習。咁而家就使多咗錢，仲要去翻補習班添。咁但係騰訊嘅話，其實就早過佢就去補習，去交學費，去學嘢。咁而家 suppose 應該去考試。跟住要交翻啲成績出嚟嘅我個狀態 ，OK， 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先後之分咯。如果你問我嘅睇法，
咁所以你咁當然另外仲有一 part 係點解而家啲人都預估㗎啦，即係市場你可以揾翻下即係阿里嘅業績預期可能都係差跌50%啊，或者係即係都係倒退啊咁樣。咁之前就係都係知道佢譬如外賣啊各樣嘢燒錢啊咁樣。咁其實我條數其實大家都係計到數啦咁樣。咁你外賣咁燒錢咁其實就9618，咁你外賣燒錢，咁你去到今日你9618其實出業績係100蚊樓下，出完業績後而家係81蚊嘅。咁其實京東咁呢一轉咁日日都開陽燭咁唔跌嘅，你開翻隻9618出嚟係嘛？咁當然亦都唔係彈得多即係81蚊都唔係啲乜嘢嘅靚嘅價錢，不過叫做業績後其實就不跌反升嘅。咁3690咁亦都係啦，今日亦都係逆市同埋80蚊，咁唔係叻，但係當然亦都係逆市同埋呢一轉喺低位都係唔跌嘅。咁所以會唔會呢一樣嘢其實阿里都有機會地係做到咧咁樣？咁125蚊就係前低位咯。咁所以今日有觀眾問我，咁我話兩隻嘅話你要博升，咁我就仲要咁多人去鬧騰訊咧，我就未必鬧騰訊啦。如果你係博升嘅，咁可能係阿里好少少啦。咁當然阿里如果你要博個業績又有機會縮下窩咁樣，咁你要即係要諗埋有呢個因素發興26498 9仙左右嘅呢隻嘢，今朝都講過啦。即係阿里如果有機會，咁你業績前你挨近翻啲130蚊，咁你聽日業績125蚊，咁你冇得講啦，穿底係嘛？咁但係你話如果唔係業績後係84蚊，咁我諗就算縮窩都有機會賺到錢。個裂口喺142蚊咁呢個就係我自己覺得即係你阿里同騰訊而家即係個業績出嚟之後嘅分別咯。多謝你睇到嚟呢度啊！記得撳埋呢個鐘仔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Tasty Money 港股直播室，將賺錢變得輕鬆簡單。